交個 Jackie 咁，即係動漫節我消失咗一段時間，我仲未整晒動漫節啲嘢嘅。咁同埋其他嘅展覽嘅嘢啊，我都未得閒整晒。咁即係啲人跟我講解啊，有好多片我都未整啊。咁我諗我呢幾日開始慢慢整啦，慢慢出。好，咁大家都中意嗰啲係花生嚟嘅啫。好，翻嚟啲重要嘢嘅，老麥法蘭出咗呢個嘅 Fallout， 跟住呢個係出名嘅裝甲，係啦，呢個應該就係 T60 嘅裝甲。咁 T60 都係經典嘅一款玩 Fallout 大家都會常會擁有嘅一套裝甲啦。係啦，佢係動力裝甲，用核能嘅，即係佢會插一個核能嘅能源去推動呢個裝甲嘅。咁跟住着住呢個裝甲就可以，因為喺佢個世界嚟講，資本主義嘅崩壞就係試100種唔同嘅資本主義，跟住最尾咧就即係核輻射係諷刺呢個資本主義、諷刺呢個世界嘅一套經典嘅遊戲啦。佢入邊嘅即係有啲人就會着呢個特殊，因為有錢佬就會着呢啲特殊嘅動力裝甲啦，去增加佢戰力啦。咁佢呢個咧係一個新嘅系列嚟嘅，係一個新嘅遊戲系列。咁佢第一彈有除咗 Fallout 啦，仲有呢個嘅暗黑破壞神啦，同埋呢個嘅毀滅戰士啦。咁嘅佢有佢哋嘅角色嘅。咁嗰啲遊戲我唔係好啱，所以我冇買。咁呢個系列係特別貴啲，都係繼續係7寸嘅。但係新系列呢個系列會靚好多嘅。先講手型啦，咁有1、2、3、4、5、6對嘅手型，拳頭咧係一對嘅，即係佢上嘅時候咧已經即係幫你換咗鴛鴦手嘅。咁揸槍手咧有一對嘅，放大少少先。係啦，呢度有一個揸槍手啦，一對嘅。呢度有一對啦，跟住拳頭啦，頭先講咗啦，都係一對嘅啦。跟住仲有一啲就係攞嘢嘅、拎嘢嘅手啦。同埋一個係指住嘅手啦，咁樣嘅，咁6對嘅手型啦。以老麥嚟講係多嘅，跟住其餘嘅都已經係武器嚟嘅。咁先講佢個可動啦，隻嘢就係咁樣嘅。呢個咧好明顯一個單關節嚟嘅，不過呢個動力裝甲啦，你都唔預佢係高嘅可動嘅。咁跟住呢度鬆咧，其實咁但係都做到咁樣嘅一個可動嘅，佢嘅下身都可以咁撐地下係得嘅，踢腿係得嘅。跟住一字馬係做唔到嘅，佢呢度有塊嘢咧棘住咗佢嘅，係啦，所以淨係可以咁嘅。咁但係呢個動力裝甲本身就可動唔高嘅啦，本身喺個設定度。咁跟住鞋咧有個咁嘅可動嘅，跟住我睇下佢係咪有接地咧。佢會唔會做到接地俾佢咧？因為個鞋好似有一個可動嘅設計咯，但係唔係喎，黐死嘅，就冇做一個接地嘅。平時老麥有做接地，但係就冇嘅，今次冇，好似個大鞋就可以咁嘅一個可動，向後唔得嘅，可以壓前少少，壓前少少踢腿咧，90度嘅啫。跟住呢個好明顯係一個似係一個單關節嘅設計咯，所以抬腿係最多係咁樣嘅啫。好嘅，跪喺度都做唔到嘅。跟住上身啦，佢冇做一個蝴蝶嘅關節啦，佢淨係做咗一個咁捅入去嘅關節啦。跟住手咧，其實真係唔特別高嘅可動啊，係啦，就做咗其實個感覺咧都係好單關節嘅感覺，係啦。但係呢個係佢老麥嘅一個佢嘅最中意嘅咁嘅設計啦，但係個效果係單關節嘅效果，這樣嘅。唯一咧係呢度咧就做咗一個可動式嘅關節，個裝甲咧係可以有一個活動嘅。不過好鬆嘅做得，插實啲先。係啦，咁你可以推呢個係可以有一個可動，可以咁樣嘅。呢度上下左右係得嘅，係有少鬆嘅，係因為依靠咗呢度嘅一個關節嘅設計啦。放大少少先，係啦，
依靠咗呢度嘅關節嘅設計咧，令到呢度係可以有一個唔錯嘅一個可動嘅。我覺得最有趣就係呢度，咁個頭啦，180度嘅可動，揼高揼低少許嘅啫，有少許揼高揼低，褪前褪後係有少許嘅，好少嘅，可以 feel 到佢可以褪前褪後嘅。個可動係好一般啦，不過裝甲同埋好鬆啊，佢成個關節。咁跟住腰啦，可以360度旋轉嘅。跟住佢有一個可以壓低少少嘅，跟住一個屈身咯，勉強可以去到90度嘅一個屈膝嘅可動。勉強啦，好勉強嘅，所以我覺得可動係一般嘅。不過呢個可動即係動力裝甲咧，可動個收都喺遊戲都唔高噶啦。有玩 Fallout 76咪咁嘅，跟住呢度啦唔可以打開啦，因為正常嚟講係個黑電池放入去啊嘛，咁佢冇做啦。咁呢個係一嚿直成係一嚿膠過啦，咁樣嘅。咁但係個塗裝係幾靚嘅，成個身都有上到一啲舊化嘅，個質感都靚過佢嘅，起碼個膠感咧係冇咁重嘅。係就咁喺啲嘅影片度睇啦，實物睇咧，當然佢都仲係有嗰種膠感啦，但係佢嗰個塗裝就會靚好多嘅感覺，好似即係少過佢咧以前玩佢 DC嘅系列咧，個膠感係再重啲，而家呢個膠感係冇咁重嘅，這樣嘅。跟住後邊咯，佢背脊咧都有啲，完全係有啲舊化喺度嘅。唯一真係可動真係比較低啦，呢個裝甲同埋即係鬆啦咁嘅。武器啦，算多啊，有佢一個機關炮啦，有上到色嘅個機關炮做得幾靚。跟住一把動能嘅劍咧，有塗裝前面度，跟住都係一支機槍啦，幾大支。然之後佢有個底座，但係個底座係Fallout 76噶啦。佢嗰張好奇怪嘅，佢嗰啲卡，喂，係啦，嗰啲好奇怪嘅，係啦，咁原來佢呢度咧，佢又冇寫嘅，淨係即係佢封面圖咧係淨係寫 Fallout 嘅啫，但係咧佢後邊嘅介紹係Fallout 76嘅介紹嚟嘅，好有趣嘅呢件事，所以佢個底座係出咗Fallout 76咯，因為佢話呢個裝甲個故事係Fallout 76入邊嘅一套動力裝甲咯。所以真係唔知佢嘅，佢好奇怪咯。係啊，前面係個 logo 係 Fallout 嘅喎，唔係76嗰個 logo 嚟嘅喎，但係佢後邊介紹係76個故仔咯。跟住仲有張老麥嘅卡啦，有50個 point 啦，我諗係，即係買呢個特殊系列啦。跟住仲有佢嘅一啲特色，佢造型嘅一個手槍都幾大支。跟住仲有呢個呢個應該係激光槍啊。都幾靚嘅做得，咁呢啲都係都有一句啦，佢嘅玩具真係少啦。放大啲先，咁樣嘅一支槍啦，跟住繼續係呢支係佢嘅手槍啦，即係佢Fallout 76嘅有啲末世廢土，因為佢係末世廢土風嘅一啲槍嚟嘅。咁跟住仲有呢支啦，全部都係Fallout 76有出現過嘅武器咯。咁所以有親屬感，因為我玩過Fallout 76咁嘅。咁勝在咧就你問我嘅，即係可動啊，真係有少少低咯，同埋咁鬼大隻，你又咁少貴，你加燈都得啦，加翻個燈，着翻燈會靚啲嘅。佢再裝架有燈嘅嘛。正常嚟講呢度啦，呢度，同埋個身都好似係有即係燈。你個身咁鬼重，其實即係呢嚿嘢慢慢睇得出嚟嘅。
我唔知佢會唔會出啲嘢可以換咗佢。呢度已經可以塞電池啦，咁樣嘅。咁跟住啲人個問嘅比例嘅問題啦，係啦，咁1比10一定好大隻嘅。我攞啲1比12嘅比先。好啦，咁 SHF 啦、Marfet 啦同埋 ML 啦，咁梗係啦，佢7寸，佢全部都唔夠佢高啦。咁但係其實我覺得 ML 咧嘅角色嘅高度咧都唔夠佢高嘅。咁但係嗱，佢呢度中嘅裝甲係高大啲㗎嘛，即係擒上去㗎嘛，我又覺得解釋得通嘅。ML 嘅 size 擒上呢個裝甲個比例就會我覺得合理，係啦，所以夾埋一齊玩都冇問題。咁 SHF 咧就你可以話亞洲人啦，比較細粒啲，都仲可以咁玩啊，係啦，呢套咁嘅裝甲。咁但係如果即係佢出翻個角色係7寸，就會真係大好多咯。咁最後咧講翻啦，嗱幾時出咧？有人問我，我記得咧有人係 show 過嘅，其實應該正式嘅係應該係9月嘅。咁但係亞洲呢邊咧就係7月尾8月出嘅，所以就已經到咗貨啦。咁大家代理唔同啦，分期唔同冇關係嘅，所以即係有人問就係咁嘅。咁你問我嘅話就係中意 Fallout 76嘅朋友，佢真係有齊晒 Fallout 76嘅武器咯。咁同埋即係一件就真係要俾訂咯，因為好難買。我覺得即係呢啲角色好難入，即係一入就應該搶，因為真係少啊，冇其他嘅牌子出呢個 Fallout 76。或者係暗黑破壞神啦，等等都好受歡迎，或者毀滅戰士咧，都佢係因為出得都多，咁希望佢會繼續出啦。我見到佢下隻出嘅係嗰個郵差啊，最強嘅士兵啊，因為佢人嚟，佢係土著嗰個世，因為佢個世界就係有即係人類就玩資本主義嘅進化，跟住就每一個避難區都有人做呢個實驗。咁跟住喺外邊就玩核彈就炸到亂晒大龍。咁有啲人類係生存落嚟噶嘛，咁嗰啲土著，咁嗰個郵差就係土著嚟噶嘛。咁但係佢係勁到佢殺咗嗰啲避難所嘅人咯。避難所嘅人係嘢本身就係冇受過輻射嘅影響啊，同埋有好高科技嘅幫助啊。咁佢個古仔，咁呢啲裝甲通常都係避難所先會擁有，即係有錢佬嘅玩意嚟噶嘛。係啊。咁佢嗰個角色就係即係最強人類咯，因為你係中咗輻射嘅人。咁跟住，但係你勁過晒嗰啲避難所嘅人，避難所有高科技嘅資材，你都唔夠佢打。咁嘅都我諗緊買唔買，如果有得訂嘅，係啦，再去睇下啦。咁但係 T60就係即係喺 Fallout 嘅一個封面啦，或者 Fallout 嘅遊戲啦，同埋 Fallout 76入邊其中一套你一定會有嘅裝甲咯。咁唯一即係有幾個缺陷嘅，我覺得第一啦，如果佢做埋着燈，我會開心啲嘅。橫掂佢呢個版本已經貴好多咯，佢應該係一個叫做即係一個咁嘅版本嚟嘅咯，係啦，一個咁嘅版本嚟嘅。咁佢都冇燈嘅，真係有少少奇怪啊。咁同埋個可動嘅設計，其實我覺得佢做到雙關節嘅，咁但係呢個可動係奇差咯，同埋好鬆咯，成隻係做得。因為佢 DC 嘅時候係好做得有啲好緊，同埋有晒接地啊，有晒回條關節啊，有晒雙關節啊，咁但係呢隻嘢都冇晒咯，係好奇怪咯。呢隻嘢唔即係好奇怪嘅感覺，係啦。咁再繼續講翻啦，咁期待佢繼續呢個系列啦，同埋會唔會出其他嘅裝甲啦？除咗60之外，仲有其他嘅。仲有55啊，仲有啲可口可樂啊嘅造型啊嘛，咁啊期待佢啦。同埋另外一個遺憾啦，就係配件竟然冇嗰個電池咯，佢後邊嗰個背脊佢竟然冇做一個打開嘅機關啊。係啊，個核電池好有趣啊嘛。咁跟住套裝甲佢又冇做，唔可以打開啦，因為着噶嘛。咁我覺得呢個都算佢啦，由佢啦。咁嘅唯一真係冚嘢就係佢冇燈咯。因為佢以前都出過200零蚊嘅偏科後係有燈嘅咯，咁即係證明佢其實加燈係冇問題嘅呢件事。咁但係佢就要整個硬係要整個冇燈嘅版本，咁係呢啲咁嘅嘢咯，變咗有少少唔值喎，夾硬真係為咗食佢啃佢嘅 IP 咯咁咯。
同埋原來我都以為係 Fallout 咯，點知其實嗰張卡睇翻其實係 Fallout 76嚟㗎。我懷疑本身係我諗住分 Fallout 76㗎啦，跟住即係將個計劃撥咗落去咯，所以先個封面改咗做 Fallout 咯，好奇特嘅一件事。係啦，咁啊繼續香港有代理啦，代理都係 Asia Gold 嚟嘅，其實見到佢名啦，咁樣。Asia Gold未死嘅，唔好咁擔心佢嘅。雖然啲人話佢之前執咗嗰陣時準備走佬，唔係佢未死嘅，繼續係香港代理咁咯。係啦，咁啊動漫節都冇得買呢隻嘢，好奇怪嘅，喂，咁但係真係太鬆啦呢隻嘢，好易出嚟，好奇怪，仲要做翻緊少少。咁但係以動力裝甲嚟講，佢真係可能真係屈你咯。以動力裝甲嚟講，呢個可動係足夠嘅。雖然即係你問我嘅就係單關節咯，全身單關節咯。就算佢做雙關，即係佢係嗰啲老乜色咯。就算佢真係做咗個雙關節或者呢靚啲嘅設計，佢都會揾嘢頂住佢啊。咁呢啲係老乜思路嚟㗎嘛？佢從來都唔係為咗個可動，即係整咗落去，佢都唔係為咗個可動嘅，係啊，為咗個造型先嘅咁咯。咁其實就成身真係好膠嘅。咁佢呢個，但我欣賞佢上色嘅，佢都嘗試有啲舊化，嘗試做到佢好似少少舊化金屬嘅感覺，睇相會好啲嘅。係啦，睇實物就會見咗嗰陣膠感，但係就好過 DC 嗰陣做 DC 嗰個感覺嘅，係因為 DC 係更加膠嘅咁咯。好，咁條片就嚟到呢度啦。我係 Jackie，主要講1:12、1:10嘅玩具嘅，係啦。咁中意我嘅朋友就 like and share subscribe 啦。係啦，你嘅留言或者咩就係我嘅動力。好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